而家就其實開放呢個台下嘅發問環節啦，咁其實有興趣嘅聽眾都可以即係向我哋著住西裝啊或者係數 T 嘅呢個工作人員咧係舉手示意要發問嘅。有我嚟講冇你講係嘛？即係大家都中意做花生油。嗱，我話俾大家聽 ，Hong Kong U 係全香港最大嘅教育界嘅建制 ，OK？咁但係我哋香港大學嘅同學就唔好做建制嘅一部分。或者我自己呢度都問一條啦。咁即係其實咧，頭先其實都講咗好多 Eva 嘅一啲特色啊，即係佢嗰個白手套嘅運作模式啊咁樣。咁即係其實你哋三位嘉賓會唔會覺得其實係同香港嘅 SIPA 其實性質上其實都係一樣？同埋即係今次呢個事件其實即係對香港有咩啟示咧？即係你覺得？馬英九其實第一個任期嘅時候就已經醖釀呢一樣嘢，咁啊後來就逐步改名啦嚇，咁啊叫做呢個 EFA。咁其實佢從一個架構上或者實質內容上咧，其實同我哋 SIPA 大同小異嘅，唯一個差別咧或者個根本嘅差別咧就係台灣同香港嗰個經濟結構唔同，又或者係台灣同中國大陸以及香港同中國大陸嗰個經貿嗰個合作嗰個連接點有啲唔同。台灣更加多的是跟科技有關，跟呢個製造業有關等等。而且台灣如果以絕對人數來計，台灣人或者台商在內地或者台灣的居民在內地的居住的絕對人口是相對集中和比較多的。咁一啲相關嘅，即係同人口聚居嘅一啲嘢，譬如醫療啊等等啊咁嘅嘢，咁其實 EFA 包含咧，就可以話比 SIPA 更加完整啲嚇，個內容上係可以咁樣講。咁其實咧，基本上就係、是、都係喺個 WTO 即係世貿嘅框架底下嘅。咁不過咧，就有某一啲嘅條件咧，係更加係寬鬆一啲。咁就值得注意或者有趣嘅係咧，主要就係、是、開放呢、這個所謂嘅綠資來台。咁內地嘅一啲資金或者啲從商嘅人員、行政嘅人員咧，係可以喺台灣直接設立一啲公司，包括係比較敏感嘅，譬如一啲服務業啊，或者係出版等等。咁啊，佢大致嗰個內容係咁嘅。咁相對嚟講都算係順利嘅，即係台灣嘅開頭就好似頭先鬱敏咁講啦，就兩會啦嚇。咁其後咧就台灣同埋內地嘅官方都直接有呢個會面嘅。咁但會面咧就多數都係行禮如儀啦，實質嘅接觸就唔係好多。不過喺過去嘅即係2013年初咧第一季嘅時候咧，這個變化幾值得注意嘅嚇。咁就係話，無論係之前係陳德銘又好，還是係新任嘅台版啲官員都好咧，都會同台灣嘅陸委會嘅所謂嘅主委啦係有個接觸。而新任嘅即係姓王嘅呢位主委咧，佢本身同馬英九嗰個政治關係係相當之緊密嘅。咁所以嚟緊咧，即係佢哋雙方嘅呢個談判上面都有幾多政治信息係會釋放出嚟，都係值得我哋注意嘅。我補充大概係咁多。內地與香港關於建立更緊密經貿關係的安排，水蛇春咁長。咁但係佢係通過即係中國同香港啲財經官員，咁就已經搞掂㗎啦，係嘛？就簽咗就在2003年即係已經係簽咗個主體嘅文件，跟住下面咧佢一樣有三個範圍嘅，第一個就係貨物運貿易，第二個係服務貿易，第三個咧就係貿易投資便利化。嗱，正如頭先許博士所講，佢呢個內即係嗰個內容咧個規模咧就冇台灣嗰個咁闊嘅，但個性質基本上係一樣。咁但係唔同嘅就係我哋頭先都講過啦，香港係中華人民共和國特別行政區。同你簽個 SIPA 就2003年，你即係鬼哭神嚎呢度，我關照你嘅 ，OK 啱唔啱啊？係咪？咁但係而家香港人就唔領情嘅，你唔係我恩主，你而家搞到我亂曬龍啊！可以講係部分香港人啦，係咪？咁對台灣嚟講就有少少唔同啊，佢都係利台多嘅啊，即係相對嚟講，因為佢嗰個貿易嗰個體積大啊嘛，通過大陸呢一個咁大嘅跨進嗰個世界嘅市場，因為而家係全球化嘛，其實大陸而家都一樣俾國際牽制嘅，係嘛一樣嘅啫嘛，你一打開個門做生意，一冇保護主義，唔係閉關自守，你就冇計㗎啦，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啲都係大家好容易明白嘅道理。咁但係發生今日咁嘅事，就係我頭先所講，歸根究底就係我唔信你共產黨，咪講完啦，係咪？
唔使咁複雜嘅，好簡單嘅啫，就係、是、反共，係嘛？就係、是、唔信你共產黨。香港今時今日，你話呢個2003年嗰、那個 CEPA 簽咗個主體文件到而家，即係已經11年啦。咁香港嘅經濟啊起飛咗幾緊要咧？請問有？如果你具體啲睇，我哋呢啲屬於即係中間邊咗嘅人，日日喺立法會鬧嗰啲嘢，都係你 CEPA 帶嚟嘅。我而家話俾你聽，係嘛？我哋而家人工有冇加到嘅平均啲年青人冇，係嘛？我哋而家通貨膨脹咪高咗咧，物價咪貴咗，係嘛？全部同你有關嘅大佬，係咪？所以有利就必有害。你話啊，而家呢個旅遊貿易好犀利啊！而家有5000多萬人嚟香港啊，其中75% 來自中國大陸嘅，佔我哋成個生產總值3%，3% 好多咩？你多啲3% 生產總值，我哋付出嘅代價有幾大咧？係咪？你而家坐地鐵係咪逼人咗啊？啊！你個生活質素咪差咗啊？係咪？你而家周街，你如果住公共屋邨係咪全部領匯啊？係咪？賣嗰啲嘢咪同質化啊？成條彌敦道嗰啲商品係咪單一化？好清楚咁啊！呢個係，跟住你咪俾貴，即係用多啲嘅錢嚟去飲杯奶茶，食呢個即係嗰啲傳統港式奶茶啊，同埋嗰啲即係早餐啊、餐蛋面啊，咪貴過以前啊？係咪？好清楚噶嘛！你再睇下我哋人工，喂，最低工資都係30皮，台灣威過你啦！而家台灣嘅人均收入$20,000到，我哋38,000美金嘅人均收入，係咪？但係我哋嘅最低工資同台灣而家最低工資竟然係差唔多，係咪好離譜啊？你話係咪？所以即係個問題就係話，大家冇去深入探討，成日就即係聽嗰啲建制派嗰啲和理非非嗰啲，係咪喺度話俾你聽有幾好有幾好有幾好？你話俾我聽，你香港人唔敢反抗，因為都冇得反抗，係咪？佢使乜通過咩啫？台灣佢而家都大條道理嘅，大佬唔需要去立法院嘅嚴格嚟講，係喺 EFTA 呢個架構底下嘅多種貿易協議，我係要簽嘅，啱唔啱啊？係咪先？我其實知會你已經得㗎啦，而家你逐條審查已經好好嘅啦，而家成個政府褪到話可以逐條審查啊嘛。但係啲學生都唔會收貨，俾我都唔收貨啦，大佬。去到呢個地步係嘛？呢個係一個抗爭嘅策略嚟㗎嘛，梗係叫價要叫到最高，係咪啊？咁你對方肯讓，哦，你讓嘅，你逼不得已讓。咁其實都證明咗當初你唔肯逐條審查嘅不堪啊嘛，係咪？咁如果凸顯咗成個即係行政體制個運作係出咗問題啊嘛，啊！所以即係我哋又唔需要夾硬同香港比啦，因為香港就即係我哋成日形容，我哋成日喺台灣，我哋都話俾啲潮嘢嘅人聽。你同大陸嘅關係呢，當然就希望逆轉啦，係咪？你都係要同佢喺文化、學術啊各方面都有交流、貿易。但你記住一樣嘢，係咪？政治一定要同佢切割嘅 ，OK？ 係咪？你係一個民主政治體制，佢係一個極權主義嘅政治體制，係咪？你一定要有提高警覺，就話我同你喺嗰個所謂經貿交流，到最後會唔會俾你？捏住條喉嚨，你要有呢種所謂警覺性嘅。如果唔係，台灣又好易玩完，香港已經玩完啦，係咪？不過剩翻我哋啲人喺度吔下吔下，苟延殘喘嘅啫嘛。我哋關埋就冇噶啦，除非你夠膽死啦，係咪？睇怕都唔會。咁啊，尤其 Hong Kong U 啲，唔係睇死你。不過 Hong Kong U 最近學院出嗰期特輯，我又好欣賞，由頭睇到落尾。咁我而家就就讀呢個政治學及法學一年級嘅學生。咁我想問一下各位點樣評估民進黨喺呢個服務協議上面嘅立，即係點樣評？即係經過琴日嗰個叫聲清場之後，佢點樣去就呢個服務協議佢哋嘅立場，以至係更加後續嘅就係佢哋你點樣評估民進黨喺同中國之間個互動同嗰個定位嘅角色點樣去評估？因為而家其實睇到成件事咧，即大家尤其是媒體同埋呢個嘅民進黨咧，佢都係一直係將個焦點係放喺國民黨嗰、那個警察嗰個決心陣入邊，但係成個服務佢哋個立場冇好清晰嘅表態，即係除咗今朝民進黨佢哋開咗個立法會之後就撤回咗個協議同埋嗰個逐條修正啦，即係我哋睇下，即係點樣評估，即係譬如學生佢哋，即係頭先就話學生將來可能會叫價更加高啦，點樣評估民進黨喺呢件事上面嘅取態咧？蘇玲，我暫時未能夠做到一個好深入嘅分析啦，即係雖然我自己長年都係觀察，即係民進黨，尤其民進黨入邊，即係當年嗰個新潮流係。咁但我記，即係我覺得個印象最深嘅，或者呢單新聞一爆出嚟咧，我覺得最似就係當年我哋即係反高鐵嗰陣時，係啊。
咁咧就係好明顯就係場外嘅，即係班靚仔啦嚇，即係我都年輕過嘅。咁咧就係、是、尤其去到後期嘅時候咧，就飛子仔俾入邊就係點樣拖成件事啊 ，whatever 咁。我唔係想做一個好刻意嘅比較，但係嗰個氛圍係類似，就係、是、話學生運動或者個社會運動，佢哋令到即係嗰個議會入邊嘅所謂嘅反對黨或者制衡嘅一方咧，重新係有一種流量，或者甚至乎一啲比較具體嘅主張出嚟。咁今次民進黨好明顯就係由上個禮拜尾去到依家咧，即係被有少少牽住鼻子走，但係又有啲進退失據咁樣嘅情況咧，就正等於就係呢位同學可能一開頭嘅時候未坐喺度啦。咁我提咗嗰一點咧，就係話其實民進黨喺兩岸問題上邊，即係所謂嘅中國政策上面嘅進退失據咧，就唔係淨係今次顯示得到。其實喺呢個大概係馬英九上台之前嚇，即係呢個2007、2008年嘅時候咧，嗰種搖擺，或者就算去到蔡英文佢第一次代表民進黨選總統嘅時候咧。在這方面都沒有一個完整的論述的，所以接下來我都會認為就是這個民進黨它究竟是怎樣呢，可以在這件問題上面獲取到它自己的政治利益呢，我都不是、就是、對於它們有一個明確的方向，我都不是抱持太過樂觀，反而有可能在今次這樣的環境底下呢，不止國民黨被動，其實民進黨都很被動，因為有可能他們在這個黨主席選舉的前後，起碼就在他們關於下一次總統大選推出人選的前後呢，他們整個兩岸的論述、整個方向、整個 approach 已經是要被迫在這樣的環境底下呢是要推出來，因為國民黨就沒有的，國民黨就除非他完全是、就是、改完易設的，如果不是他都是在現時的這個軌道底下，即是所謂設置在軌道，都在這個軌道底下繼續是去運作下去的，就只不過是被民進黨去判斷你認為整個台灣社會透過一個切割去支持或者反對這個 ACFA， 或者所謂的將這個服貿退回轉頭，你會獲取到的選票是多一點還是少一點，即是剛才用文說齋，就是這些政黨呢，就無論是地方選舉也好，議會選舉也好，或者中央層級乃至是總統大位都好，首要考慮的是選票，就先是想到自己的位置，因為大佬那份是份糧來的，你不要以為台灣立委的錢很少，是不是，即是 擺出來的當然有很多很少，實質上背後的利益是相當之多的，所以其實他們先考慮的是這一樣東西，就不一定是直接說對於整件事整個他們的立場究竟是怎樣，都是一個利益的計算。民進黨現在要參選主席的蔡英文，他在他參選聲明裡面提出、就是、要重建這個人民對政黨的信心，特別是民進黨的信心，還有台灣重生。蔡英文是在陳水扁時代做陸委會主委，做過行政院副院長，他對於那個整個大陸政策呢，他是很清晰的，是很知道是什麼一回事，所以今時今日他有些說話他都不講，不講得太死的，他只能夠去譴責這個馬英九不聽民意啊，不出來跟學生對話，但是具體講到服貿協議的問題的時候呢，他最多那條底線都是講到話應該逐條審查的， OK， 這個是不可不知的，同埋佢而家要選黨主席，選黨主席嘅目的就係要參選2016嘅總統大選，係咪？佢經歷過兩次大型選舉嘅洗禮，佢絕對係會成為2016年即係呢個國民黨最強嘅對手嚟嘅。我諗民進黨裏面你蘇貞昌都係輸硬嘅啦。OK， 黨內初選係咪？所以佢會好小心，同埋佢係好熟悉兩岸關係、大陸政策。我想講一句，即係好多人可能都唔係好想聽嘅咧，就係、是、如果民進黨執政喺嗰個對大陸嘅政策上邊，或者兩岸關係咧，佢係唔可以脱離原有國民黨所做落嚟嘅呢啲架構，因為你係一個執政黨。嗱，呢個真係即係我必須要喺呢度同大家講，到時你睇下係咪事實啦？呢、這個係咪？因為佢一定嗱好簡單，我咁多幾百萬台商喺大陸，係咪？他們那班人會吵的嘛，是吧？所以個問題就是說呢，現在即是民進黨變成有少少即是進退失據的道理，就是這樣，他現在都是 wait and see 的，看一個事態發展，是吧？作一個對他自己這個政黨最有利的部署，
當然大家不會懷疑他所謂台灣優先啊、本土啊呢啲咁嘅，即係民進黨呢啲立場，你不會懷疑啊，係咪？但是去到一個地步，當呢個所謂外來政權國民黨，佢嘅執政都係得到台灣2300萬在地人民嘅授權嘅時候，就唔係你話佢外來政權就外來政權噶嘛，係咪？因為你係選民投票嘅結果嚟噶嘛，係咪？喺每一次嘅選舉，選民都會通過選票係俾一個權力你噶嘛，個權力來源係來自人民噶嘛，係咪？所以即係個問題就係話，關鍵就大家都兩個黨都考慮到個選舉，係咪？咁至於馬英九今次佢係咪一意孤行，死都唔就範呢？咁我又覺得未必，係咪？如果今次學生嘅訴求，佢要你退回服貿，同埋必須要喺立法院通過一個兩岸協議監督條例，任何兩岸簽訂的所謂協議都必須要受這個兩岸協議監督條例所規範的，是不是？那這些訴求，即是如果得到台灣大多數人民的支持，特別是如果你民進黨執政之後，你在國民黨執政期間呢，你都幾難，即係而家，譬如包括啲教授啊，支持學生啲教授啊，或者啲學生都提出呢個兩岸協議監督條例要盡快喺呢個會期裏邊通過。咁我睇就好渺茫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民進黨執政，個波就交咗俾你㗎咯喎，係咪？咁佢一定要去通過一個兩岸協議監督條例，咁跟住佢先至可以開展同大陸嗰個談判啊、簽協議噶嘛，個波交翻俾你啊！所以成件事吊詭嘅所在就係、是，你而家民進黨就唔知點搞，但佢一定係要支持學生嘅訴求。但係國民黨會唔會讓步呢？嗱，因為國民黨亦都有黨爭嘅。而家譬如話跟住落嚟七合一選舉，個黨內提名咧，跟住即係下屆總統究竟揾啲咩人去選啦，係嘛？等等。即係佢自己本身都會有啲角力嘅，即係所以我覺得政黨政治其中一個即係最重要嘅部分就係呢啲政黨係必須要受到人民嘅監督，亦都受到民意嘅制約，係咪？咁而家台灣嘅兩黨政治係已經有呢個苗頭嘅，即係話人民對政黨係採取一種不信任嘅態度。嗱，所以點解美國立國200多年？戰後個總統是一蟹不如一蟹，但個國家是一天比一天強大，就是他有一個長治久安的制度，有一個自我完善的制度，即是說個政府做了壞事被人揭發了之後，他有一個制度他自己改善，還有人民那張選票發揮的效力是很大的，還有個輿論的監督，這個呢就是大家參考西方民主政治嘅發展，你會睇到呢一種咁嘅特色，係嘛？咁就好不幸，香港就而家就喺個強權啊嘅即係鎮壓底下，我哋就算連講政改，係咪？包括我哋最偉大嘅民主派，都要全部做曬鵪鶉，所以台灣係不能學。咁我哋就覺得佢係學唔到，係咪？亦都冇可能，因為你有入社會嘅基礎，係咪？你而家衝立法會，你有冇社會嘅基礎先？係咪？我喺立法會裏面發言，出面萬幾人集會，我冇得鬥嘅。你而家衝入去就得，咁啊跟住話我煽動，話我卑鄙下流賤格，自己唔衝入去，咁啊叫人衝入去，我喺入邊啊點衝入去咧？所以即係嗱，你香港係即係我自己本身就好悲觀嘅，咁但係冇辦法，即係我哋一日仲喺個戰場上。我哋都係冇得退卻嘅。我經常同啲年輕朋友講，我哋係不能夠輸咗嘅意志，即使殘酷嘅現實，我哋係會輸，但係意志不能輸。孔夫子話齋，即係三軍可奪其帥，匹夫不可奪志，係咪？你如果連個意志都輸埋，咁就係咁先啦，係咪？咁我哋年紀都六章以外。咁我哋嘅意志仍然係好堅定噶嘛，所以我希望我哋啲年青人係嘛，你唔好輸咗嘅意志係嘛，你即使未必一定要學台灣係嘛，或者睇到啲學生咁激進，你而家淨係聲援佢有咩用？係咪？你淨係聲援佢係道義上嘅聲援，等於你對大陸有啲維權人士
或者對大陸嘅學運，當年我哋嘅聲援，呢個道義上嘅聲援嚟嘅。